我哋一齊再低頭祈禱啊！天父，我哋再一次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一齊敬拜嘅時間，感謝你賜俾有好多有恩賜嘅弟兄姊妹，佢哋做出好多嘅詩歌，等我哋可以藉著呢啲詩歌嚟到將我哋心底裏邊嗰個讚美嘅想感恩嘅心都唱到出嚟。我哋感謝你，我哋又感謝你俾我哋有真係好嘅交通嘅旅程，等我哋可以順利嘅翻到嚟呢度嚟到敬拜你。我哋求你繼續悅納我哋嘅敬拜。當我哋嚟到聆聽你嘅話嘅時候，當我哋嚟到思考你嘅話嘅時候，求你嘅聖靈喺我哋當中工作，將你嘅話深深咁嵌喺我哋嘅心坎裏邊。求你帶領我哋以下時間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求。好，今日呢個題目係咁啦嚇，今次係18章35節到19章28節。其實呢度裏邊有3段嘅經文嘅，一段呢就係耶穌醫咗個盲眼嘅人，第二段呢就係耶穌醫咗個矮仔，唔係醫咗個矮仔，接納咗個矮仔。第3段呢，耶穌就講咗個比喻。其實呢3個故事呢，或者話呢3段呢，聖經係冇俾到總結嘅教訓嘅喎。即係你睇完之後，你自己要諗下佢講咗啲乜嘢咧？佢教咗我啲乜嘢咧？佢冇清晰咁講嘅，咁要我哋自己攞嚟應用嘅。咁所以咧，今日我會比較大膽嘅，即係我喺呢個有空間嘅地方咧，我會講啲我諗到嘅嘢啦嚇。咁我唔驚嘅，因為有牧師坐喺度，咁咧佢會搞掂嘅。好，咁我哋先嚟開始。一開始咧就係耶利哥，即係18章35節咧，我就認為佢係一個好大嘅轉折嚟嘅，因為由第9章尾一路去到18章34節咧，佢不斷咁講咧，耶穌上緊耶路撒冷，耶穌上緊耶路撒冷，耶穌上緊耶路撒冷，上咗9章嘅聖經，差唔多係路加福音嘅一半啦。咁終於行到一個有名有姓嘅地方，咩意思咧？你有機會你翻去讀下呢個9章尾到18章34節。呢個傳統你睇釋經書咧，大部分都叫呢個叫做travel narrative 即係旅程嘅敘事。但係呢個名改得好怪。點解佢改得好怪咧？雖然由第9章尾到18章34咧，佢係講緊佢上耶路撒冷啫喎。但係你唔知佢去到邊嘅喎，唯一一個有提出個地方嘅名嘅就係撒瑪利亞，提過2次，但係冇再佢講過佢去過邊嘅喎。咁即係等於我話俾你知我上個月去咗旅行啊，咁你就話不如你講下你去旅行嗰個情況俾我聽啊。咁我講完之後，我一個地方名都冇提過嘅。咁你會唔會覺得我去過旅行咧嚇？我去咗旅行，但係冇話俾你知我去過任何地方。Travel narrative 第9章尾去到18章34就係咁，好奇怪。但係去到第18章35節，終於出現咗一個唔係撒瑪利亞嘅地方名，就係耶利哥。去到耶利哥有乜特別咧？耶利哥真係好特別㗎。耶利哥咧係佢唔去嘅，係咪我有問題？佢唔喐喎，喐啦，好啦，咁有關耶利哥咧，有2個係，有3個係唔會，其實4個特點都係聖經冇特別講嘅嚇。不過佢係客觀事實。第一，佢係全世界最低海拔嘅城市。最低海拔嘅意思係佢喺海拔以下，即係海面以下250米。咁呢個好特別㗎嚇，即係最低嘅地方。第二咧就係佢係世上最古老、有人居住、持續到今日嘅城市，好特別嘅喎。雖然呢個特別同我哋解經就唔係太大關係，但係佢係好特別嘅地方啊。第三咧就係離開耶路撒冷得1日嘅路程嘅啫，你只需要1日就可以由耶利哥上到耶路撒冷，一直鏟上山就係㗎啦。第四咧就係佢有一個戰略嘅位置係非常之重要。呢個重要嘅位置咧，其實聖經有間接提過嘅。
你知以色列人離開埃及第一個搞掂嘅城市啊，進入迦南地第一個搞掂嘅城市係邊個啊？就係耶利哥，係咪？到公元前60年，羅馬大軍去佔領猶太、佔領耶路撒冷，其中一個佢叫做佢造成基地，即係佢佔領咗佢，跟住就成耶路撒冷嘅地方。龐貝啊，就係耶利哥。耶利哥就好似個門口咁嘅，你想打耶路撒冷咧，你先經過佢就上去。OK 嘛？呢個戰略位置你記住喎，因為呢個故事係發生喺耶利哥。咁耶穌就終於嚟到接近耶利哥。終於呢個字咧，其實係我加落去嘅，因為你聽我講，你就知點解我加呢個終於啦。行咗咁鬼耐啊，終於去到接近耶路撒冷啦。咁喺耶利哥有咩事咧？咁有個盲人坐喺度乞飯食。咁喺舊約聖經，盲嘅人同乞飯食就都分唔開㗎啦。因為盲咗咧，你就做唔到嘢啦，除非你係富二代啦。如果你唔係富二代，你係普通人家，你一盲咗，你冇嘢，冇第二樣嘢可以做嘅，你只可以去乞食啊，乞食啊。咁呢個盲人喺度乞食，咁佢盲嘅睇唔見㗎嘛，咁聽到好多人經過就問咩事。聽到好多人經過問咩事都好奇怪㗎，呢句説話。點解咧？因為耶利哥頭先講咗咧，佢係上耶路撒冷必經之地。耶穌而家上耶路撒冷，知唔知大約咩時節啊？就係喺接近呢個逾越節嘅時間，係嘛？佢最後上去，跟住就一個禮拜後就逾越節㗎啦。接近逾越節喎，啲人會上耶路撒冷嘅喎，係好多人上耶路撒冷喎。耶利哥係耶路撒冷嘅門口喎，咁你話人多點奇怪咧？係咪先？正常啦，人多先奇怪啊嘛。但係人多經過，佢會問咩事？點解佢會問咩事嘅咧？梗係咁，唔人多你都唔出嚟乞食啦，係咪？人多你咪揾多啲咯。但係佢問咩事？咁梗係因為佢哋呢班人經過嘅時候，同普通群眾經過係唔同，你先會問咩事噶嘛？有乜唔同咧？咁就係啦，啲人就話俾佢知。嗱，我哋未知佢咩唔同，不過我哋估下佢係聽到啲咩唔同。有人就話俾佢知，拿撒勒人耶穌經過啊！拿撒勒人耶穌經過，表示啲乜嘢咧？就係耶穌同佢嘅門徒同埋一班群眾行過嘅時候，所帶出嚟嘅氣氛，同普通朝聖者行過嘅氣氛係唔同嘅。唔同在乜嘢咧？嗱，呢個路加就透過個盲人咧，就講咗俾我哋知係分別喺邊度。佢就大聲嗌啦！一聽到耶穌經過啊，佢就嗌：大衛的子孫耶穌啊，可憐我吧！佢話大衛嘅子孫耶穌有乜特別咧？呢句説話嗱，好特別嘅喎，其實呢句點解好特別咧？因為喺路加福音咧，其實大衛的子孫咧出現咗3次嘅啫。第一次喺呢度啊，18章38節；第二次就喺下一節啊，18章39節，都係呢個盲人講嘅。第三次出現咧，就喺20章41節。20章41節係講咩咧？一陣間先講。但係大衛嘅後裔代表乜嘢啊？大衛嘅後裔代表乜嘢？代表王啦，係咪？彌賽亞嘅預言就係大衛嘅後裔啊嘛。咁呢個人第一個反應就係大衛嘅後裔耶穌，所以佢係講緊王耶穌。朝聖者上山，佢唔嗌；耶穌經過上山，佢嗌。耶穌上耶路撒冷將會做乜嘢啊？之前我有提過下啦嚇。成個上耶路撒冷嘅旅程，所有跟住佢行嘅人諗緊嘅就係一樣嘢啫。耶穌上去就係要趕走羅馬，建立以色列國，神嘅國，大家都係咁諗。所以當耶穌嗰班人行過嘅時候，嗰個氣氛係唔同嘅，唔係朝聖咁簡單，係準備一場革命。咁呢個時候，呢個盲人咧就嗌大衛嘅子孫，好應景嘅。好啦，大衛嘅子孫第3次出現係點嘅咧？
喺路加福音20章41節，即係喺後少少嘅啫嚇。我哋一齊讀下呢篇呢幾句呢版啦嚇，1、2、3。耶穌對他們說：人怎樣說基督是大衛的子孫呢？詩篇上大衛自己說：主對我主說，你坐在我的右邊，等我使你仇敵做你的腳凳。大衛既稱他為主，他怎麼又是大衛的子孫呢？耶穌，你覺得佢接唔接受佢被稱為大衛的子孫啊？係咪唔接受啊？你就咁讀係咪？我都認為佢係唔係好接受嘅。嗱，呢個背景當然係佢係想即係反駁下啲法利賽人啊、文士咁啦。但係當佢咁講嘅時候，佢係提醒緊啲人咧。喂，你叫我做大衛嘅子孫，你諗清楚咩意思㗎？呢句説話，大衛嘅子孫咪學大衛咁做王咧？啊，耶穌就用一個取巧題啊，去叫人你諗清楚啊！你即係你係唔係應該叫彌賽亞做大衛嘅子孫？OK，問我俾個問號你嘅啫，我冇一定要俾個答案你。有邊個問好你？大衛嘅子孫明示暗示緊一個王權嘅，OK 啊？咁呢個王權，因為佢係大衛嘅子孫，你自然會諗大衛王嗰種嘅形象嘅，OK 嘛？但係耶穌係咪諗緊呢樣嘢嘅咧？好，跟住咯喎，喺前面走嘅人就責備佢，唔俾佢出聲。點解唔俾佢出聲啊？點解要責備佢？喂，講得啱，理論上佢講得啱㗎，大家都擁緊耶穌上去推翻羅馬㗎嘛，大家嘅心願嚟㗎嘛。而家多咗個同路人喎，佢大聲嗌耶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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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王啊！點解要禁止佢啊？因為未係時候嘛，係嘛？你上緊去啫嘛，你而家就喺度大嗌，有人嚟冚檔㗎嘛會。羅馬官兵由耶路撒冷嘅領袖，大家喺呢個節期咧都係一級戒備㗎，驚好驚嘅，有咩風聲就要冚檔㗎啦。你喺度係咁嗌，我哋都未預備好，都未係適當嘅時候，你就嗌咁點搞咧？唔得㗎嘛，所以咪要叫佢唔好講咯，知嘛？唔俾佢講，但係佢咧越發講。OK， 咁啊，即係要攞耶穌嘅注意力。咁下一節咧，嗱你知道佢係咩時候叫耶穌係大衛嘅子孫啊？慢嘅時候，咁記住呢點喎。跟慢嘅時候叫耶穌係大衛嘅子孫嘅喎。跟住耶穌聽到啦嚇，就企喺度吩咐叫人帶佢上嚟，吩咐叫人帶佢上嚟啦。呢個咧同下一個故事係好唔同嘅。耶穌亦有個人喺度嗌耶穌大衛嘅子孫救我咁耶穌就企喺度叫佢帶佢過嚟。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有啲同我哋教會生活相似嘅。有時有啲人咧係需要你帶佢去耶穌面前嘅。但係下一個故事唔係㗎，下一個故事咧就唔使人帶耶穌去撒該去耶穌面前嘅，係耶穌行到佢面前叫佢落嚟嘅。咁所以傳福音係有兩種情況嘅，有啲係需要我哋嘅，呢個就係需要我哋嘅故事啦。我哋需要帶人去耶穌面前。咁佢行到埋嚟嘅時候咧，耶穌就問佢：喂，你想我為你做咩咧嚇？你係咁嗌我，你想我為你做咩？個個人都唔同嘅喎呢個，即係我哋傳福音嘅時候，我哋帶人嚟耶穌面前嘅時候，個個人都唔同。有啲係直情唔知自己需要咩嘅喎，譬如我就係喎，我初初認識基督教，聽福音，我唔知我需要咩嘅喎。嗱，我唔知需要咩嘅時候咧，就好得意嘅，就係我唔會覺得耶穌有乜特別啫。我聽福音，我覺得佢好合理，個世界係應該有個神創造嘅，
有個神創造咗呢個世界，佢梗會簽翻個名話俾我知係佢創造嘅。咁聖經就係好清楚話俾我知個世界係佢創造，呢個就係佢簽名啦。嗱咁係咁簡單啫。我唔相信我係馬騮 B 嘅，咁我就信咗，我就叫做信咗耶穌嘅喎。我舉咗手決志嘅喎。但係我有咩需要咧？我冇諗過嘅喎。如果話有需要就係我有啲嘅好奇心被滿足咗咯。但係呢個唔係真係我咩需要嚟嘅。咁我就叫咗自己做基督徒，我又返教會㗎啦。咁我屋企人都當我係信咗耶穌㗎啦。OK 嘛？我身邊嘅即係嘅教會嘅弟兄姊妹都當我信咗耶穌嘅。但係我心底裏邊真係咁諗嘅，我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差嘅人啫。我由細到大都俾人讚我噶嘛，我屋企人啊，我老師啊，我啲朋友個個都會覺得我好好噶嘛。我其實如果我係有罪 ，OK， 當我係有罪，咁如果我咁嘅人都唔上得天堂，咁其實都冇乜邊個上得噶咯喎，即係啊！我真係咁諗嘅喎，我係睇唔到我有需要嘅，我唔需要耶穌嘅其實。不過你係真，我咪信你咯。咁你俾我上天堂咪俾咯，你唔俾咪唔俾咯。OK 啊？可以係唔知自己需要嘅嘢，但係當然神嘅恩典慢慢俾我知道，我真係需要佢。睇到我係一個罪人，冇咗佢，我係唔得嘅。我唔係怕落地獄，我係冇咗耶穌，我嘅人生唔知點算啊！好啦，咁佢就問你需要咩？諗呢個盲人咁都好清楚啦，盲人就梗係想開眼啦。咁耶穌係咪都好奇怪咧？你都睇到佢盲㗎啦，點解仲要問咧？啊，諗呢個問題係好嘅，其實神都係成日問我哋嘅。我哋要反省，其實你知唔知你嘅需要？咁佢就話：主啊，我要看見。咁呢個唔講都知啦。嗱，但係親口講出嚟係好啲嘅。我要睇見。咁大家諗下，其實你人生，我哋唱詩，主嘅愛，主嘅愛，主嘅愛，我哋真心感覺主嘅愛。但係你可以從來冇需要都感覺到主嘅愛喎。你留意下。拍過拖結咗婚嘅人都會知㗎啦。你喺嗰個感性上，你可以覺得啊好溫暖啊，好浪漫，好浪漫啊咁。你唔覺得你有需要都得㗎。但係喺我哋同主嘅關係裏邊咧，你淨係覺得浪漫咧，你睇唔到你有需要咧，你都有啲問題嘅。我相信呢個我講㗎咋。不過我估你有問題。如果你睇唔到你有需要，係耶穌先幫到你嘅話咧，你嘅屬靈成長會有啲麻煩啊！我估下。但係總之佢就話：我要睇見，呢個好明顯啦。咁跟住耶穌就話：看見吧，睇到啦你咁，你的信救了你。我哋一睇到呢句咧，通常我哋就好開心啊！好似有人信主啦咁，佢又得救啦，喺天上又可以見到佢啦。嗱，但係我又俾個問號喺度。你的信救了你咧，喺路加福音咪出現過4次？邊4次咧？第一次耶穌同個有罪嘅女人講：你的信救了你，平平安安的回去吧。第二次咧就係同個血漏婦人講：你的信救了你，平平安安的去吧。第3次就係同個麻風病人講：起來走吧，你的信救了你。加埋呢一次4次。嗱，4次你的信救了你咧，其實都係針對當時嗰個當事人嘅一個特定嘅需要嚟㗎。當嗰個特定嘅需要被滿足咗、被解決咗，耶穌就講：你嘅信救了你。但係咁樣等唔等於佢就係我哋所謂嘅得救上天堂咧嚇？等唔等於嘅咧？你知唔等於㗎？其實你都聽過唔少見證，或者你見過唔少曾經信主嘅人，係講佢嘅洗禮嘅時候講佢嘅得救見證。一個好嗰啲，即係我聽過個見證，一個姊妹帶住個仔
行就翻到屋企，就喺樓下砰一聲喺佢前面跌咗塊槍落地下，佢行快2步死咗噶啦。咁佢嘅得救見證就係呢個啦。咁耶穌咪救咗佢啊？但係今日咧，佢冇翻教會咯，佢冇再同人講佢係信主噶。OK 嘛？同呢個人有冇分別啊？喺呢一刻佢透過耶穌嘅神嘅能力神蹟，佢開咗眼。嗱，耶穌話：今日你得救啦。咁所以佢嘅特定嘅問題困難得到滿足，但係等唔等於佢就係得救咧？我就有啲懷疑嘅。咁佢即刻睇見啦，睇見之後就跟隨佢啦，一路歸榮耀與神，所有民眾都讚美神。個結果係點咧？咁佢咪跟住耶穌上山咯？你又諗下佢喺呢一刻期待緊啲乜嘢？佢慢嘅時候叫耶穌做大衛嘅子孫王，上山攞翻個耶路撒冷。佢而家開眼睇到嘅係乜嘢咧？睇到嘅就係一班興合合嘅群眾，睇到耶穌好厲害嘅耶穌就喺佢眼前。而家就同佢一齊上去，準備做咩咧？梗係準備造反啦，係咪？但係你又再諗多少少，一個禮拜後啫，耶穌死咗喺墳墓裏邊。你估佢又諗緊乜嘢？佢咪散晒咯，係咪啊？俾你都散啦。雖然我開咗眼，雖然佢有能力醫我，但係佢都唔係嘅。佢都唔係解放以色列、將神國帶嚟嗰個人。係我感激佢，但係佢唔係咯。佢唔係我哋期望緊嗰個大衛嘅子孫，係嘛？好啦，下一段咯。咁佢之前就準備入城啦，而家入咗城啦，去到穿過耶利哥啦，經過緊耶利哥。咁有一個叫做撒該嘅人嚇，稅吏長好有錢，稅吏長就梗係有錢啦嚇。呢個撒該呢個名都幾得意㗎，咁啊即係我查字典翻嚟嘅啫嚇。天真無邪、純潔，你想唔想像到呢個撒該係一個天真無邪、一個純潔嘅人啊？咁聖經有時啲名咧就係咁樣，有啲諷刺意味嘅。但係你話唔係，撒該最後都悔改咗啊，係咪先？耶穌都話救恩臨到呢個家啊，咁啊，係唔係悔改咗咧？嗱，我又係要提出呢個問題，真係悔改咗啊？佢聖經話佢天真無邪，但係事實上佢係個稅吏。呢個世界上可能冇邊個人係蠱惑得過稅吏㗎啦。佢唔欺上瞞下，佢唔會揾到錢。佢唔係想揾錢，佢就唔會做稅吏，係嘛？做稅吏係幫羅馬收稅，所以咧佢係叛國者嚟㗎。咁啊，佢係個財主嗱，啱啱同上一段咧有啲對應嘅喎。上一段有個財主，呢一段又係個財主，呢個財主係稅吏。上一段個財主咧，耶穌就同佢講：你賣晒啲嘢跟我啦。咁嗰個財主就好猶豫，哎呀唔得喎，好辛苦，即係賣晒啲嘢點得嘅咧？咁啊，冇晒啲錢點得嘅咧？咁但係呢個撒該又好得意喎，佢好厲害，佢真係夠膽唔要晒嘅喎。咁我哋睇下啦喎，佢就想睇下耶穌係邊個嚇，但係群眾太多，佢太矮小。點解佢想睇下耶穌係邊個嘅咧嚇？咁我哋可以，以前我讀咧，即係我真係好耐之前我讀咧，我就會諗呢個撒該其實都好可憐嘅。其實佢都唔想做羅馬嘅走狗嘅，但係形勢所逼啫，冇辦法咁，所以就要做羅馬嘅走狗啦。而家有個人準備改天造地嚇，將神嘅國帶嚟喎。所以即係佢可以做翻正人君子啦，做翻正經嘅猶太人啦。咁所以咧，佢本質都係好嘅。咁佢而家咧就好想羨慕見到耶穌，就想睇下佢係邊個啦。我以前會係咁諗，但係今日我唔係咁諗。我唔係咁諗，點解咧？
耶穌上緊嚟，佢嘅名聲傳遍咗周圍。佢知道呢個人準備上去推翻羅馬嗱，但係佢幫羅馬打緊工㗎喎。而家有個準備推翻羅馬嘅人嚟，準備推翻羅馬。咁你係撒該，你應該點做啊？俾我係撒該，我就會睇下呢個人得唔得嘅咧？佢係咪可以推翻羅馬嘅咧？如果佢係，咁我都話世界上冇人蠱惑得過稅吏㗎啦，我咪即刻轉態咯，係咪？即刻跟佢走，選啱邊站啊要 ，OK。咁所以咧，佢揾盡方法都要知道下耶穌係邊個。咁就跑去前面，爬上棵桑樹睇下佢，因為佢會喺嗰度經過，得條路嘅啫。咁桑樹係咁樣嘅，所以當時可能都唔止一個撒該爬上去啊。咁但係其中一個係撒該啦。總之，咁耶穌就真係經過嗰度啦。耶穌就望到㗎啦。嗱，耶穌係往上望，你特登要抬高個頭望佢嘅，係刻意嘅。咁呢個咪同頭先嗰個盲人係分別啦。頭先盲人係要帶嚟耶穌面前，呢次係耶穌行到佢面前，特登揾佢嘅。咁有時都係咁嘅喎。你聽啲人講見證咧，係真係耶穌揾佢嘅喎。我最近其實唔止一個故事嘅，最近啱啱新鮮熱辣幾日前聽到嘅故事啫，就係有個弟兄啦，佢45歲嘅時候，佢太太信咗主先，跟住太太送咗本聖經俾佢。佢就由詩篇第1篇睇到第詩篇145篇，跟住佢係信主啦，唔使人帶佢嘅喎，佢太太都冇帶佢嘅，俾咗本聖經佢啫嘛，咁佢就睇到信主。咁呢啲係耶穌揾佢嘅，個個人嘅信主個歷程都唔同。咁耶穌望佢，跟住就叫佢落嚟啦，我今日一定要去你屋企啊！咁耶穌話必須去你屋企啊！即係喺聖經裏邊、福音書裏邊記載耶穌所做嘅嘢咧，係諗過度過嘅，包括一啲你以為係意外嘅意外，係耶穌係話必須去你屋企。所以其他嘅故事，譬如耶穌經過撒瑪利亞，佢係應該唔經撒瑪利亞㗎，喺嗰個約翰福音嗰個撒瑪利亞婦人嘅故事，大部分猶太人都唔經撒瑪利亞嘅，但佢係特登經過耶路撒冷，特登經過撒瑪利亞，就為咗嗰個婦女啫。講鬼入豬群嗰個故事，嗰個地方係耶穌要特登坐船過去，講咗嗰個鬼之後，跟住佢俾人唔受歡迎，佢係走嘅，特登去到就為咗做嗰樣嘢嘅啫。咁喺個過程裏邊咧，啲門徒又特登俾佢訓練咧，就經過一個幾乎反艇嘅暴風雨。咁所以冚唪唥都特登㗎，包括啲門徒嘅經歷都係特登嘅。我哋嘅人生都係咁，我哋唔好以為有啲嘢唔覺意發生咗，唔係嘅，冇嘢係唔覺意嘅。我哋一切都喺神嘅手裏邊，越奇怪嘅嘢，你知道越係上帝嘅手喺度做緊嘢，信嘅唔信嘅都係一樣。神特登有嘢同你講，你要諗清楚神同你講乜嘢。好啦，咁要佢屋企，咁佢就嗱聲爬落嚟啦，接佢翻屋企。咁所有嘅人睇見都抱怨喎，佢去罪人屋企作客喎，點解要抱怨呢？咁我哋以前我就會聽啲教訓講，我接受嗰陣時就係佢係罪人啊嘛，耶穌係一個聖潔嘅人啊嘛，即係好似法利賽人咁，唔好沾染啲罪人啊咁。今日我唔係咁講，今日係耶穌做乜嘢咧？準備上去推翻羅馬啊嘛。呢個稅吏做咩嘅咧？呢個稅吏係羅馬嘅走狗喎。你要推翻羅馬，你點會走去羅馬嘅走狗屋企食飯？咁唔妥嘅喎，你又會泄漏你嘅軍情啊！你搞嘅，你準備造反嘅嘛？你點可以去個稅吏屋企嘅咧？咁但係耶穌就去咗啦，所以佢哋抱怨。但係撒該就企起身講，咁多數學者都認為咧，呢度已經同嗰班群眾冇關係㗎啦。
呢度係已經去到佢嘅私人嘅飯廳食緊飯㗎啦。咁同耶穌傾完偈之後，佢就企起身同耶穌講：我所有嘅一半財產，我分俾窮人。我呃咗邊個就還佢4倍。點解係4倍咧？有根有據嘅嚇，出埃及記22章1節。偷咗人5隻牛咧，就要賠；偷咗人1隻牛咧，就5牛賠1牛，4樣賠1樣啊！咁你話佢係咪好徹底咧？悔改得？咁我又覺得都唔係啊！5賠1，4賠1，佢揀4賠1咋？佢都唔係揀5賠1喎，係嘛？佢呃咗人嗰啲又唔係牛又唔係羊，你都係兩個數字大解個啫。佢揀4賠1啦。但係點都好，一半嘅分咗俾窮人，跟住其他嘅賠晒錢，基本上佢都冇錢㗎啦。所以佢夠膽散盡家財啦。佢同前一個財主有啲分別，前一個財主係唔捨得，佢捨得。佢捨得我話嘅，因為佢係稅吏，因為佢嘅政治觸覺，因為佢對呢啲改朝換代好上心啊。OK 啊？咁啊，所以我話佢係落重注喺耶穌嗰度。OK，咁耶穌就同佢講：今天救恩到了這家，就如他也是亞伯拉罕的子孫。救恩嚟到呢度，諗耶穌都話佢得救喎，係事實上佢係揀啱咗嘅喎。佢揀耶穌係揀啱，雖然佢嘅期望係錯嘅，佢期望見到嘅嘢佢見唔到嘅，但係佢係揀啱咗嘅。咁所以救恩嚟到呢個家啦。但係第二個問題，點解話佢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咧？嚇，點解唔係話佢係猶太人啊、雅各嘅後裔，而係要話佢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咧？咁繼續，咁耶穌話：因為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尋找拯救失喪嘅人同亞伯拉罕有乜關係嘅咧？我哋睇一段經文，以西結書34章15節，一齊讀下1、2、3。耶和華說：我必親自做我羊的牧人，使他們得以躺臥。失喪的我必尋找，被逐的我必領回，受傷的我必療果，有病的我必醫治，只是罪的狀的我必除免，也要永共牧養他們。好，呢度就係講尋找拯救失喪嘅翻嚟。尋找拯救失喪，即係話佢哋本嚟已經唔係㗎啦，已經唔係神嘅子民嚟㗎啦。以西結書一開始講，我唔叫佢哋做子民，佢已經唔係神嘅子民，唔係神嘅子民變翻神嘅子民啊嘛！而家係呢個稅吏咪就係咯，佢背叛咗猶太人，佢去服侍羅馬喎，佢唔係自絕於猶太人啊！咁多個先祖裏邊，唯一亞伯拉罕係吻合呢個情況嘅啫。點解咁講咧？因為亞伯拉罕係由唔係神嘅子民，被神稱佢為義，變成神嘅子民噶嘛。所以喺羅馬書嗰度都有講噶，唯有亞伯拉罕係可以成為唔係猶太人嘅父，因為唔係猶太人嘅人，佢哋唔係透過割禮成為亞伯拉罕嘅子孫，係透過信成為亞伯拉罕嘅子孫。所以佢係未信之人啲父，因為佢自己都曾經係未信過嘅，係咪？佢係曾經愛人而變成神嘅人。呢個稅吏都係一樣嘅。佢雖然本來係猶太人，但係佢做咗稅吏之後，佢就離開咗猶太人。佢而家變翻猶太人嘅，咁所以佢咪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咯嚇。好啦，咁個故事就好似圓滿啦嚇，佢咪有救恩咯，係咪？救恩臨到呢個家咁係天堂見啦，一樣啊。個故事冇，我就話佢未定論。點解未定論咧？你又諗下啦，佢散盡家財為乜嘢？因為佢相信耶穌嘅革命會成功噶嘛。
佢好可能跟住一齊上咧，賣晒家當啦嘛，準備同耶穌一齊，我為你賣晒家當，你都應該都會有啲着數俾我啦。但係一個禮拜後，如果你係稅吏，如果你就係呢個稅吏，你會點反應啊？哇！你真係失望到絕啦，係咪？之前嗰個盲嘅都仲有啲渣拿開咗眼啦，而家佢係無端端一無所有喎，仲做埋叛軍嗰邊，因為我唔覺意俾人拉埋添喎。你係咪好失望啊？你會唔會因為咁唔信啊？你信佢係彌賽亞，所以你跟佢上，但係佢死咗喺十字架上面，咪證明咗你信錯咗咯？咁你係咪會唔信啊？嗱，佢係有機會唔信噶，最後佢會點咧？我哋唔知嘅喎，其實，所以你唔好以為喺天堂揾得到佢喎。嗱，我希望佢喺天堂，但係佢唔一定嘅，因為如果係你啊，你都可能走咗去啦，係嘛？好，咁跟住呢個故事同上面有關嘅，因為咧佢話佢哋聽見呢啲話嘅時候，耶穌再講多一個比喻，就係仲有啲嘢要補充。個比喻係點解要講咧？因為佢就到啦嘛，仲有一日路程啫。而啲人就以為神嘅國就要出現咯喎。嗱，頭先我一路講緊嘅就係呢樣嘢，大家都以為耶穌上去就係搞個革命就搞掂羅馬噶啦。大家都係有呢個心情啊，但係耶穌就講個比喻，話俾佢知諗清楚。嗱，以下呢個比喻咧，大多數我哋解釋咧，都係話耶穌要話俾佢哋知，唔係即刻嚟嘅，仲有段時間嘅。嗱，跟住就講僕人同埋即係個比喻就係耶穌話有個貴胄要去領受一個國土嘅分封，然後翻嚟。呢個比喻嘅背景就係羅馬當時個現實嘅背景嚟嘅，全天下都係羅馬嘅，冇一個人可以自稱為王嘅。你想做王咧，你要上去羅馬受佢哋嘅分封，你就成為一個分封王翻落嚟。咁希律就係咁樣做分封王嘅。咁一聽佢哋就明白㗎嚇。咁跟住就耶穌講咗個比喻裏邊，基本上有兩樣嘢。第一就係佢交低啲錢俾啲僕人去做生意。第二咧就係有啲人唔想佢做王。咁啊，先講下嗰個交低啲錢。交低啲錢呢度咧，你見到我個翻譯係10個僕人，佢交低1000個銀幣，1000銀幣唔係1000個銀幣，係1000銀幣。咁呢個翻譯唔好嘅，因為佢冇咗個工整性。我嘅翻譯係10個僕人1000銀幣。和合本係10個僕人係10錠銀子，10對10。事實上原文係咩咧？10個僕人10個 menas 係咩嚟嘅咧？係一個貨幣，一個貨幣嘅單位嚟嘅。即係乜嘢咧？即係佢唔係真係有個銀幣或者銀紙係叫做一個 menas 咁嘅。即係你如果係我哋講港幣咧就係。我話俾1萬蚊你，我俾1萬蚊你咧，就唔係俾張1萬蚊紙俾你噶嘛，係咪？我要俾10張1000蚊紙俾你噶嘛，或者100張10蚊紙俾你噶嘛 ，OK 嘛？呢個世界係冇一個 menas 嘅銀幣嘅，咁其實當時嘅銀幣係點咧？最常見嘅就係呢個1兩銀紙啦 denarius 中間嗰個。1兩銀紙係呢個銀幣，日常就係用呢個，因為咧一日嘅人工大約就係1個銀幣。你幫人打咗工1日，佢當日就俾個銀幣你，就係咁啦。咁即係呢個10個 menas 就等於1000個銀幣。咁10個人去分呢個1000個銀幣，每人就會分到100個。OK， 每人揸住100個，100個銀幣。一陣間先再講個銀幣。第二咧就係。呢個希律，即係呢個有人唔中意佢啊，跟住佢上去要唔俾佢做王啊！嗱，呢個咧其實喺歷史裏邊真係出現過㗎。喺耶穌之前，喺公元前後咁上下啦嚇。希律死咗之後，佢個仔上去接受分封，啲人咧就唔準佢，唔想佢接受分封。於是喺公元前4年，佢哋跟住呢個希律個仔
呢個亞基勞斯上去啊，但係最後亞基勞斯都係接受到分封嘅啊。咁所以啲人一聽呢個故事，佢就會諗起亞基勞斯嗰個故事。OK， 跟住啦，個分封王翻咗嚟，跟住就呢個故事好熟㗎啦。100個人民幣100個人民幣賺咗1000個，賺咗10倍。咁佢係管10個城，100個人民幣賺500，就管5座城。咁我哋就話呢啲係好僕人啊，係嘛？咁呢個第17節都係咁講啦，做得好有用嘅僕人啊嘛。咁我哋通常解呢個故事咧，就係解我哋要善用恩賜啦，因為如果唔係咧，耶穌翻嚟對帳嘅時候咧，你就好麻煩啊咁啦嚇。咁即係咁全部都銀幣嚟噶嘛嚇，所以一袋袋錢啊。咁最後即係有10個嘅，講其中3個啫。咁有一個嚟，佢話：主啊，看下我收到你個100個銀幣咧，我收好晒㗎啦，擺咗喺條汗巾嗰度。點解擺喺條汗巾嗰度咧？因為我好驚啊，我唔敢擺低佢啊。嗱，喺第2個福音書咧，話佢埋起咗佢，喺呢度佢係擺個汗巾嗰度，因為我好驚冇咗我點算啊？100個銀幣即係100日嘅人工。咁嗰陣時係你冇機會儲錢㗎，所以如果你爭人100個銀幣咧，你基本上都係賣身都得㗎啦。咁佢話我驚啊，你係好嚴厲㗎，你冇存錢，你都諗住攞錢嘅。佢真係咁講話，冇收割嘅冇撒個種嘅地方，你準備去收割，即係打橫嚟㗎，你係好得意嘅喎。個主人都承認嘅喎。個主人都認嘅喎，佢話：惡僕，你都知我係咁㗎啦，點解你唔擺佢喺銀行咧？嗱，嗰個僕人冇答佢啦。個 point， 我諗我係個僕人，我個心就咁諗，銀行都會倒閉㗎，大佬，倒閉咗咁我還唔到俾你㗎，我好驚啊！你明嘛？我哋嘅解釋就係話。我哋要用恩賜，但係呢個故事係咪真係會講用恩賜？如果你係當時嘅人，聽呢個比喻咧，你唔會諗佢係恩賜，你唔會。點解你唔會諗佢係恩賜？第一，佢哋聽完呢個故事都諗唔到耶穌係講緊佢離開，然後唔知幾多年之後從天降臨。佢聽呢個故事嘅時候係冇呢個背景嘅。第二就係呢個背景，而家呢個比喻係一個活生生嘅比喻嚟。當時嘅世界就係咁嘅。個老細掉100個銀幣俾你，你去做生意，贏嘅輸嘅，贏嘅係我嘅，輸嘅係你嘅。個世界係咁嘅喎，佢哋嗰個世界係咁。有啲人。好彩佢識做生意嘅，好似頭嗰2個咁咪好咯。如果你掟100萬俾我，叫我做生意，我真係死俾你睇啊！我真係死俾你睇咯。事實係試過一次係咁嘅喎，我做工程又約滿酬金啊，有次約滿酬金有相對多嘅一筆錢，其實都係好少嘅啫，喺啲有錢人眼中10幾萬。我做乜嘢咧？我就買咗匯豐，劈埋佢，唔好理佢。劈埋佢就冇事嘅，但係到有一日我需要呢筆錢，我要換翻錢啊！哇！嗰個禮拜咧，我係緊張到飛起，係唔係呢個價要賣咧？定係再等遲啲咧？遲啲會唔會跌多2蚊嘅咧？定係會升多2蚊？嗰個禮拜根本咩都唔識做啊，咩都諗唔到㗎，淨係喺度睇住127、126、128、127。俾我去做生意，我死咗㗎啦！我一早已經心臟病死咗㗎啦。唔係個個人都可以做生意㗎。呢個僕人係唔可以做生意啊嘛。個主人唔知嘅咩？個主人梗係唔知啦。但個主人係唔需要知㗎嘛。我俾咗你，你就要連本帶利俾翻我。你俾唔翻我就係你嘅問題。個僕人係好慘㗎。你估耶穌係咪咁㗎？
我想像唔到耶穌係咁嘅。我太太好叻嘅，去 friend 人，佢落街完全唔識嘅人就可以同人傾半個鐘，跟住知道人佢屋企嘅底細㗎啦。我係唔得㗎，我係唔得㗎。佢帶人信主嘅數量多過我100倍，我係做唔到呢樣嘢㗎。如果將來稱嘅時候就係你帶幾多人信主，咁我咪投降咯。跟住你真係冇用啦，就好似呢個主人咁，你真係冇用啦，你有嘅都俾埋人哋啦咁。耶穌係咪咁咧？我諗唔到耶穌係咁。哦，咁企喺佢隔離啲人都頂唔住啦嚇。嗰個主人話攞咗佢100個銀幣啊，即係交俾我1000嘅。咁佢哋話：喂，佢有1000㗎咯喎！嗱，個世界就係咁，以前嘅世界係咁，今日嘅世界都係咁。有嘅咪俾多啲佢咯。嗱，俾多啲佢唔係俾佢享受喎，俾佢幫佢揾錢啫喎。你喺公司裏邊一路升你職，唔係個老細對你好喎，係因為你對佢有用啫嘛。佢唔係白白俾你㗎。你有一日幫唔到佢賺佢嗰啲錢，佢就唔要你㗎啦。絕大部分嘅老細都係咁嘅，係咪？喺嗰個世界一樣冇分別。耶穌係咁嘅咩？跟住就係前面嗰個就係27節啊！我嘅敵人，嗰啲唔要我作王管治嘅，喺我面前殺咗佢。呢句説話咧，我哋就唔覺得難接受嘅話，我哋唔覺得難接受，因為頭先其中一首頭先讀經啊，頭先讀經嗰篇詩篇都好似係咁啫，係咪啊？但係我都話聽呢個故事嘅人咧，佢哋第一個諗到嘅就係希律個仔嘅。我意思係，當佢哋聽完呢個故事之後，佢哋俾我代入去佢哋嗰個世界。我聽完呢個故事之後，我諗嘅係乜嘢咧？耶穌想講咩俾我聽咧？就係我究竟期待緊一個點樣嘅王嘅咧？其實我哋慶合合咁講耶穌做王，耶穌做王，耶穌做王。喂，你諗緊嘅，你等候緊嘅係一個點樣嘅王啊？係咪希律2號咧？定係希律3號咧？你等緊嘅係個咩王？如果你等緊嘅一個類似希律嘅王，好似呢個故事裏邊嗰個主人咁嘅話咧，你一定失望，因為耶穌唔係咁嘅。耶穌唔係咁嘅。我讀呢個即係近排再讀呢個故事咧，我唔係諗到希律，我係諗到特朗普嘅咋，就係所有佢認為對佢有用嘅人，佢咪升佢上去咯。到有一日佢哋冇用，佢就掉走佢㗎啦。所有曾經批評過佢、告過佢、拉過佢、審過佢嘅官，冚唪唥都俾佢搞啦。簡單講，我想唔想特朗普做我個王？我唔想咯。耶穌冇理由係特朗普嚟㗎，係咪？咁所以我哋可以有唔同嘅原因開始去認識、開始去信耶穌，我哋叫。但係一樣嘢好重要嘅咧，就係你唔好唔變啊！唔好唔變嘅意思，唔好你信耶穌呢個信啊，唔好唔變。因為你第一下信嗰個耶穌咧，多數有偏差嘅，多數有偏差。就好似嗰個盲人同阿撒該咁，佢哋一定係偏差嘅。如果我哋由始至終都捉住嗰個耶穌咧，佢哋一定係失望，一定係走嘅。你要真係喺聖經裏邊
透過聖靈，你真係接觸呢個復活嘅耶穌，真係了解佢係點樣，佢係點樣作王嘅，佢想你嘅生命係點，佢想你點樣學佢啊！你一定要變嘅，你一定要俾佢改變，唔係改變你嘅生活，係改變你對佢嘅認識。但係咧，我呢個解釋咧嚇，多數都係錯嘅。咩意思咧？唔單止釋經書唔會咁解啊，咁但係又唔係我創嘅，即係嗰個10個僕人嘅比喻嗰個解釋，我都係有次無意中聽翻嚟。咁但係佢講完之後咧，有個好即係喺個會議嗰度講，佢嗰個解釋講完呢個解釋之後，嗰個人咧，跟住有個好大嘅神學家，好出名嘅神學家，佢話冇理由咁解嘅，2000年嚟從來冇人咁解嘅，所以你呢個解釋一定有問題。咁你抄下啲釋經書啦，多數都唔係咁解㗎。咁第一係咁啦，所以好大可能係錯啦嚇。第二就係你放眼全世界嘅教會，好有錢嘅教會，佢嘅教堂係點樣？你見到嗰啲教堂，你諗唔諗到耶穌？聖經裏邊嗰個喎，唔係你唔係你想像嗰個。你見到個座堂，你諗唔諗到馬槽嗰個耶穌？明我意思嘛？求主幫我哋一齊祈禱。主，我哋求你打開我哋嘅心，幫助我哋重新嚟到認識你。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嘅王，但係你唔係用呢個人世常見嘅嗰種方式出現，因為呢個世界所講緊嘅嗰種王，根本就唔係你心諗嗰啲嘢。求你幫助我哋，每日都能夠認識你更深一啲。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